一間冇限時可以慢慢坐嘅燒烤餐廳。香草燒春雞講明要等40分鐘，燒出嚟勁香，皮夠脆，骨都燒脆埋，肉醃得夠晒味，亦唔會黐骨，唔錯。菠蘿辣肉腸披薩，脆披薩底，芝士夠，不過腸似係雞肉腸，唔係臘肉腸。番茄味亦都有少少過重，好在菠蘿都夠甜。燒茄子比較有酸味，勁得滯喎。薄荷朱古力沙冰，入口先有朱古力味，之後先有陣陣嘅薄荷味，唔算太重。唔中意薄豬嘅都可以試下。芒果菠蘿沙冰，冰面滑，飲落好清新，夠晒 fresh。啲食物幾好食，又有掹吊獎。不過當晚8點都淨係得我哋一台客，有一種喺外國偏僻餐廳食嘢嘅感覺。希望呢個 post 出嗰陣時，呢間餐廳仲喺度啦。